喺商場入邊，我哋唔應該俾狗仔去廁所㗎。你知唔知其實狗狗出街可以教佢哋定點去廁所㗎？譬如呢啲商場啊、鋪頭啊、人哋屋企門口等等呢，我哋都唔應該俾狗狗亂咁去廁所㗎，因為我哋會影響到人。我哋要做個負責任嘅主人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呢？咁譬如一路行街嘅時候，唔可以去洗手間嘅地方呢，我哋就盡量俾狗仔少啲聞一啲佢哋覺得有刺激嘅地方，譬如係草叢啦、燈柱啦、門口啦。Good job，good job。咁人哋會覺得好唔衞生啦，好污糟。咁我哋可以帶狗仔去到指定嘅去洗手間位置，譬如喺一個花槽咁樣啦。咁我哋就主動帶狗仔同佢講去洗手間嘅指令啦。咁我嘅去洗手間嘅指令咧就同隻狗仔講去廁所啦。啲去廁所，去廁所啦。Good boy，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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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job，yes。去啱位，我哋就獎佢啦。跟住就要做翻個負責任嘅主人，淋水。借名唔該。因為我哋狗仔周圍去廁所，其實唔係個個都中意，咁所以為咗呢個社會共融，我哋都要為其他人去諗下，做個負責任嘅主人，大家都有責任保持環境清潔㗎。